你好啊，弟兄姊妹你好，我係 Connie， 人哋咧亦都叫我嘅阿 Shine， 發光嘅意思。你好啊，今日咧嚟到當中，想同大家咧又嚟分享咧一個美妙嘅見證啊，係啦，神咧點樣用超自然嘅，真係今次係好神奇嘅神蹟咧嚟醫治我，係嚟得好突然嘅，好奇妙，想同大家分享。喺大概2個禮拜前啦，我記得咧我去一個嘅聚會個當中咧，咁我有為一個嘅婆婆啦去禱告啦咁樣，咁咧佢就咳啊，不停地咳，咁我就以愛心咧嚟為佢禱告。我記得咧當時咧為佢禱告完之後咧，大約我唔敢肯定，但係咧我記得咧大約係嗰個時間度咧，我開始咧發覺咧我都有咳喎。其實我好多年咧我冇睇醫生㗎，冇食藥㗎，好感謝神咧一直咧都保守我，即係完全病痛對我嚟講咧我係冇經歷嘅，非常之感恩。但係今次嚟講咧，我發覺就係當嗰一日去為嗰個姊妹禱告完之後咧，我開始覺得返屋企就開始有鉗喎，喉嚨有啲痰，開始咳啦。咁就初都唔係好厲害嘅，後來咧就係夜晚開始咧多咗嘅咳啦，同埋都痰咧開始湧出嚟啊咁樣。咁頭幾日咧我都不以為意，我諗住慢慢都好返啦。但係點知咧就係越嚟越犀利啊，越嚟夜晚冇辦法瞓啦，即係都咳得犀利啊，嗰啲痰又多啊咁樣。咁咧我都祈禱嘅，我求主咧嚟醫治我嘅，但係咧就冇即刻咧得到咩醫治啊。咁但係我之後咧我知道咧即係我都教人嘅，我話你咳嘅時候盡量咳晒啲痰出嚟啦，咁你就好啦。咁我都努力咧，夜晚一咳嘅時候咧，擺定啲紙巾喺隔籬咧，就即刻咳晒啲痰啊，咁樣出嚟諗住好啊咁樣。但係啲痰咧始終都係源源不絕嚟啊。跟住之後咧，我就冇辦法啦，我真係要去買藥嚟食啦。通常去到呢個地步，我都相信買藥 OK 嘅。咁我就去買咗藥啦，買喉糖啦，諗住食完咧就多數好。好耐以前啦，我都係咁樣搞掂嘅咁樣。咁點知嚟講咧，係食完藥、食完喉糖，都似乎咧冇效果，都唔好喎。於是咧我就覺得有啲唔妥啦，咁樣夜晚都繼續咧，真係隔少少時間又咳，隔少少又咳，所以我就開始擔心啦，要瞓唔到啊。咁咧我就好感恩啦，就係當日咧我哋一齊弟兄姊妹，我哋逢禮拜五咧，我哋嘅主救贖事工啊 The Ransom of the Lord Ministry 咧，Apostle Michael 就會帶我哋去禱告啦，同埋咧我哋又都會同心合意禱告啊。嗰一日咧，我哋弟兄姊妹咧就同心合意咧嚟到禱告，並且咧 Apostle Michael 咧係逐個嘅係大禱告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到我禱告時，弟兄姊妹都為我禱告啦，好着力為我禱告啦，同埋咧就 Apostle Michael 咧都係個別為我禱告啦。跟住禱告完之後咧，嗰一晚咧咁我就瞓覺，咁咧但係咧我就冇即時咧係冇事咁咧我就我都係仍然有啲咳嘅，有啲咳嘅，係仍然都係有啲痰喺個當中嘅。咁咧第二日咧當中咧，因為我要去一個嘅家庭嘅聚會好耐冇見我嘅二叔咧，咁我就即係真係好渴慕嚟到可以大家見面食飯啊咁樣。咁喺我準備出門嘅要去食飯嘅時候，食晚飯嘅時候咧，因為我知道我仲有咳所以咧其實我買定咗啲藥水嘅時候咧，我就拿住啲藥水拿住啲藥水咧嚟到咧，係諗住都係要食嘅，要飲嘅。如果唔係的話，到時噓聲咳咧，真係唔好睇啦咁樣咁啊，跟住之後，當我拿住呢個藥水嘅時候咧，我突然間咧就係裏面有個聲音講話，你一面又求神蹟，一面你又要拿着藥水嗎？咁變咗問題，你飲咗啲藥水，你咪唔知道神已經醫治你咯。咁我突然間話係，我咪憑着信心禱告嘅，Apostle Michael咪為咗我禱告，弟兄姊妹和竭力為我禱告嘅，我要相信神於是咧我就唔理其他啦，我就冇去食藥，完全冇食。咁點知嗰晚咧，我竟然一點咳都冇，
基本上冇啊。我就係擔心咧，我係會咳，我仲話我姐姐話俾啲糖我食，我都話我唔食啦，我就係食喉糖嘅咁樣。咁我淨係食咗一粒喉糖，跟住之後咧，我完全嗰晚一點咳都冇，當中都有落雨嘅，但係咧我又冇感覺受咩影響啊咁樣。最奇妙一樣嘢咧，我嗰晚翻到去，跟住完全係瞓覺嘅時候咧，我一點咳都冇。一點都冇，完全突然間個咳好似完全已經離開咗我就冇咳啦，完全冇事啦。我知道神蹟真係發生在我當中，因為我完全一點藥都冇食，乜都冇。嗰晚開始我已經完全冇咳，今日咧已經係應該第三日啦。第三日我已經係冇咳，一點咳都冇，係突然間消失晒個咳。哈利路亞，讚美主啊！弟兄姊妹或者未信嘅人，我想同大家講，上帝係真實嘅。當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同心合意弟兄姊妹祈禱嘅時候，係帶着呢個能力嚟到當中。主講過，若我哋二人同心合意在地上嘅禱告，同心合意在地上嘅禱告，神就必會垂聽。加上我哋超過二人，並且我哋嘅神嘅僕人亦都為我禱告。我真係憑着信心禱告，原來我真係得着醫治。雖然未見到即刻冇事，但係咧第二日我真係憑着信心，聖靈嘅提示我，如果神已經醫治咗你已經禱告咗，你相信神，點解你仲要食藥呢？最後我就憑着信心就唔食啦，我都唔介意到時會係有乜嘢會再咳噓聲咳出嚟啊！我相信神，最後咧竟然個咳真係嗰晚全部已經係消失得銷聲匿跡，冇再發生過。所以咧讚美主弟兄姊妹，我哋神係真係信實嘅，你相信佢，神蹟必然會發生，並且神就係考驗我，你禱告咗啦嘛，你禱告咗嘛，你要相信神，神蹟就發生啦。哈利路亞！我哋同心合意禱告係大有能力嘅。當我哋咧弟兄姊妹同心合意彼此守望禱告係大有能力嘅，並且神要彰顯佢個榮耀在我哋嘅當中。所以哈利路亞，我咧完全可以將啲藥水乜都掉晒去啦，因為神已經超神蹟地已經醫治我啦。多謝主。呢個咧同大家分享，讓大家都明白神就係因主受嘅鞭傷，我哋已經得醫治。聖經係咁樣講，我哋真係相信就必定成就，憑着信心我哋就支取呢個應許。多謝主，多謝上帝。呢個分享希望能夠幫到大家明白神係慈愛嘅，佢講個嘢，佢講個說話唔會返回，係必要成就。神講過，主為我哋釘十字架就係要咧使我哋咧係不着咧得着咧係最可以赦免之餘，亦都讓我哋咧能夠咧得着豐盛嘅生命同埋健康嘅生命。我哋依靠佢禱告嘅時候，神必定會聽我哋禱告。我喺度祝福大家，願大家都係靈魂體興盛，個信心越嚟越增強。奉主名求，Amen。